係，因為我聽日想，我今日都戰略麻麻，聽日留翻職業。哦。出翻嚟，冇人入禁區啊！出翻嚟，自己嗰個兩撞射搞搞激勵，唔係覺得佢拍緊片，有錄音，你等呢個聲先啦，喂下。而家講邊個咧？錄音好好嘅。呢次唔輸啊，執到啊！呢次冇配合嘅。哇！咁都俾到嘅？哎呀！喂，4個紅色喎。係啊，冇跟人嘅。好似。快第一下啦！佢要輕輕掂一黏個波㗎，加速㗎嘛！第一下就企攞到個波。乜佢轉佢唔到個波快啊嘛！第一下過喺過快一鬧佢完全衝大啲，佢要黏一黏個波㗎，唔使大鬧仲有4分鐘，後場，幫！望住啊！哎呀！好嘅，我幫 keep 啊！好嘅。睇住人啦，10號。光頭。邊有10號喂？睇翻後柱啊！總之踢過咧。行得啦！射波，好嘅。好。幫佢揼得多句啊！幫佢揼。我幾多球啊？睇下呢個跳下，好嘅。哎呀！救命啊！仆街啊！係咯，佢用咗腳外西啊！如果用腳邊就過得好靚啊！過得好靚，射都靚，好難射，咁高速喎。你右腳射咧，內檔有西彎翻出去嘅。如果用呢個位咪得咯。咁你可能係咁選啊？你唔就腳啊嘛，可能。咁呢個位難咯，你射人手碌落地嘅，睇到射球嘛。爭精子咁多啦，早建成啊！係啊，嗰波仲要係禁區蓋方包嚟添啊！一係用獵鷹射球，睇到射球啦。咁不如衝你射球。你要講呢啲啊嘛，衝你射球，衝你射球就近得滯呢個近得滯。阿豪係呢 part 過嚟，因為睇到射球。阿表邊個豪？睇到哦，翻嚟㗎，我會啊，條狗搞我屋企嗰度而家，啲師傅唔撚得咯，放飛機咯，屌你老街，好多你老母，唉真係，我冇正，放假，而家開來4日工程，咁啊而家唔使我啦，要 delay 啦，仲要加帳啦，仲係要咁樣，加咗幾千蚊咯。唔知加定貴平嘅，我都嗌咗搞件事算啦，因為嗰啲困擾嗰度搞喺度我阿媽，唉打聲，唔係，即係嗰啲口舊啊，視波你一拆，哇！而家睇成個接咗啲翻，又唔係漏水嘅，其實就係即係搞。好波，嚇，越打越大，生活真係要加翻幾千蚊喎咁樣。跟住話咁話算啦，咁我見佢都又算啦的，大家都
等你。啊！屌係個唔係最黑，唔係佢放飛工人放飛機，跟住我都話我聽劉順講係嘅，你先去咁樣。咁唔緊要，咁樣我話問題。你人時半日。好啦，黑人幾時開始？好啦，黑人真係。幾時開始？打波啦，聽日打曬啦，聽日打另一分咯。係，嗱，聽日打啦。有時有間平，屌，解釋你都冇得平，屌，得啦，死啦，屌！咪繼續賺啦，我都仲平嘅，你梗係立聽啦，呢幾日搞得大佢都冇人衝好啦，唔係我媽咪要佢特登行過大角咀，我使咁去衝咯。有啲熱喎，我見嗰個。我唔早翻添嘛，叫你嚇？我唔早翻，而家咪冇人翻咯。出嚟！哇，咁犀利嘅！哎呀，嚟啦！唔係咁啦，四哥，後爭，係後爭，好嘅，四哥，好嘛，四哥。哇，嗰時走到嗰度都算係咁啦。個禮拜係2次啫。一下俾人打翻轉頭。夠鐘啦，8點啦。四哥爭少少，幫唔翻嚟。後生都佢踢快咁。你唔好後爭嘅，俾翻禁區頂撞正。我哋啲田徑我以為你交翻俾我添。哦，你嗰個位啊？由速度型變做傳緊型交啊！由再傳到型變做。如果你嗰下交我真係靚撚晒啊！唔係我爭半步分。我冇得唔用後腳啊，其實我對背住個我喺路你前面啊！你嗰個唔用後腳，你咁講出四哥。我哋咪咯，我哋睇嗰個做比賽嘛，我哋不斷咁就喺度等緊你做咩啊？我睇唔到你啊我，我第一時間係諗後腳咯。兩個俾你選擇啲動作咧係改。我係後腳㗎啦，一定。記憶個都仲係嗰啲次反應又出翻嚟。我諗住你係交㗎。我係想交㗎，但係我爭半步啊！咁啊臨尾嗰個射門好好㗎啦，江總。係咯。好靚添啊！我爭半步，我驚你射唔碌落地啲啊！我唯有係射佢哋嗰係啊！爭半步，我都唔使你再咬多少少，你真係碌落地㗎啦！我係有我已經我唔知你有搞上。再咬多先真係碌落地。嗰個位已經好好，中籠㗎其實。射埋再加分㗎。我有左右，係咁嘅真係。我有左右，但我用開呢隻腳多。嗰啲波追住射，俾我成日都難。嗱，第3節有興趣、有能力、又中意嘅就自己出去行過去啦嚇。OK，嚇。如果佢個波唔係打大炮嗰啲，我一定要用。如果球係射真人球又好犀利啦！香港隊代表隊都唔揾你啊！打伊朗或者打日本嚟嘅。我嘥咗你嗰條直線，我唔敢起腳。產生揸過。因為我一起腳可能好失足，都冇起嗰下，好撚靚嗰條直線都。所以千祈唔好怪我。哇！反正幾知㗎你。好，隨便。唔嚟。你嗰下你做 fit 㗎啦，大佬。力夠啦，我㗎啦。我知道係你嘅，你係俾嘅嗰下，不過你唔夠力，俾你食咗。我走嗰個位俾你㗎啦。擺邊架船？使擺啊！即刻擺得啦嘛？得啦。你至少我近門啊！如果我係喺角嗰度咧，我係一定要出邊。我太近門，我一定要選擇後腳。大家佢遮咗線咧就好難見喎，好鬆㗎啦嗰條線，佢哋唔係夠緊嘅。佢哋比較幫我遮啫嘛。遮咗成個走，係啊，即係走中條線咯。即係嗰個
有人剩下好啲咯。係啊，大家變咗就係咯。我諗唔到嘅話，唔係同埋你冇中間，係冇冇冇冇中間。我打個位嘅，不過阿姐如果打後邊又擔心佢嘅，係啊。佢其實最好咧就打最前，阿姐打最前最好啦，因為佢都冇氣啦，嗰啲走唔起啦已經。後邊亦都佢喺中場。好啦，冇事啦。但係呢都好，係喺前面遮下，未係。喂，橙先得未啊？好啊。嚇？係啊係啊，佢應該打前鋒啊，係啊，佢應該打中場，打前鋒。打四分睇翻後邊㗎，或者直打我，或者直打我位，等我打中。中場係好啲嘅，你揀正啲，不過你而家冇咗後。係啊，細佬係，我細佬打中場喺度指下。OK 咯。你一係就話俾我聽，你邊個唔打你？但係我錯嘅，你講係但係你遮，即係你有時喺前，你哋後衞攞波咧，你買遮前咯。但係當你攞翻你就要冇或者佢喺邊睇下有邊幾個人喺個空位度，你就要遮咗佢。哪裡有？咁喺我右邊上嗰個咧，就大，佢幾大嘅，如果有啲人啱啊，咁我哋得好多。晒。你唔使跟人打位，跟住你就快，你唔好跟人。我哋會係走呢位嘅。有時咧，你唔好企起身啱，全部咁樣啱，剩低個人啱。你係咁樣，即係譬如你咁樣，你咁樣撐，你咁樣撐，你唔好，你唔係要接佢，你夾硬慢，捉佢交波，捉佢交咩？因為佢一定快過你。哇！佢唔學唔到我呢招㗎，因為我特登俾佢嘅，我俾佢拆㗎，因為我有水喎，唔得喎。我學唔到我呢招就我特登企到俾佢拆㗎。兩位。聽日、後日踢真草，你係飛唔上嘅買到。唔好去晒邊，我掹佢過嚟。我問下，問得係唔係好喎？呢個月得啱3場，算到幾多？冇標人，哦，手背啊嘛，咁樣嘛，係嘛？15個你咁樣，我係咁掹，我掹，邊個掹？先。你射得啱，你發覺佢入去邊？我都知佢。嗱，知道。咁樣就嘅佢。哦，係揾隻標人啊，得手背。我手臂你過嚟。咁你去邊咧？你都會知嘅，走咗後邊，你就走遠。咁你知你走咗位咯。得，明白。手背得。同埋如果佢要同你的位嘅話，你用手背嘅，夾得就識咯。識得講，識得講，識得講。收到，go go。